最近教統會宣布建議小學全日制，取消小六嘅學能測驗，同埋一條龍直升中一。加上股票唔生性，樓市又唔聽話，政府又唔資助我哋嘅生意又唔好，所以我哋決定唔再出錢㗎啦，要收錢交學費。點加啫？我哋嘅師資同埋成績咁差，所以咪將5班中5減剩為4班咯。嗱，再請1、2個外籍教師，實行搞好啲包裝，咁咪可以加學費咯。咁意思即係要揾中4嚟開刀啦。只不過揾邊一班嚟開好咧 A 班啦，唔得，我就喺 A 班讀緊噶嘛。咁 B 班啦，都唔得啫，我女喺 B 班讀緊噶嘛。咁 C 班啦，唔得，Miss 女校外父疏堂親戚嚟噶嘛，佢係我班嘅班主任，唔得。咁 B 班啦，都唔得啫。你又有邊個喺嗰度教書同埋讀緊書咧？我中學嗰陣時讀 D 班噶嘛，cut 第2班啦。咁邊個同 E 班係冇朋友同埋親戚關係嘅？冇啦嘛，就 E 班。我又中咗啦！係啊，我爭3分鐘喎。我2分鐘真係爭。你知唔知 Miss Lee 已經喺呢個月之內係第17個俾呢班學生激到嘔血嘅代課老師啊？你係佢班主任，如果你再唔揾代課老師嚟嘅話，你自己執生啦。老眉啊，幫我做代課老師得唔得啊？好啊，不過你要陪我行街、上床宵夜，再上床接落嘅喎。喂，唔該，吳淑貞啊。我係邊位？喂，吳淑貞啊，我係老眉啊。打錯啊！喂，蘇炳淳啊，話晒咁多年同學，你都唔想睇咗我死㗎，幫下手啊！周學文啊，我係吳淑貞啊。頂你啊，老眉！你唔好以為扮咗聲我唔認得你啊！你唔好再玩電話，咪報警㗎！喂，有隻水掣啊，冇用啊，睇蝕爛啊！Auntie啊，你揾到張英啊？冚兒啊，後後突數啊，用唔通，成日咧諗嚟鏡，要群埋喺度水面夠鬥氣啫。Auntie，點後同皮熱扯啊，遲早開事啊！唔緊要啊 ，Auntie，你講啊，佢喺邊度啊？打4隻牌，剩得萬支同番子。有幾大？1、2、8。有冇人講大啲？一鋪過一半。好，就一鋪落。話咗你噶啦，打咩牌啫？打牌又要輸錢，打飛機咪好咯，又唔使錢。知道啊，大佬，我又會打翻多啲啊。俾心機啦，你得噶。教仔翻屋企教啊，行啊！哇！我識。上。喂，摸牌啊！係，咩事啊你？揾人。揾邊個先得㗎？張英啊。張英，等我陣先。喂，冇咁嘈啊你！我老母嚟㗎，傾兩句啊。好。嗱，張英喺埋邊咧就打緊牌填數。田嫂。填數，佢細佬喺我哋麻雀館輸咗好多錢，你明唔明啊？佢細佬，佢真係做咗大佬啊？係啊。咁佢細佬咧？好靚仔下㗎。英哥。老味。
喂，風伯，聽下嚟講。喂，南方走啦！係，打埋司長走，坐低。喂，摸牌啊！應該我幫佢摸啊！好啊，好，你摸。我知佢叫咩？哇！食火！你食咩糊啊？東南西北啊，打4隻牌一成東南西北，仲唔係大四喜？係咯，江湖上人稱大四喜，唔係就係呢只咯。大佬嘢！喂，你係咪同我玩嘢啊？喂，一齊隔離雞 ，stand 埋啲兄弟過晒嚟。好，唔該住啊，大佬。扮咩啊你？你咪喺晒度啦係嘛？兩個都夠嚼你哋啊！我幫佢還。下次帶多啲錢嚟打過啦。或者咁講啊，如果頭先我哋輸咗會點咧嚇？哦，會喺你度拍3級片咯。唔係話，好啲講啊，我有期喎。嚇？下次先。喂，唔係喎，下次先。唔係喎。喂，講唔該人哋幫咗你啊？喂，多謝你咩路眉話？多咩謝你咩路眉啊？唔使還啊？話你講唔該咋？唉，是但啦，你唔好阻住我啦，我去打高爾夫球。打你去執咋嘛？一日路我。係咧，講起上嚟都冇見好耐咯。係啊，都成10幾年冇見啦。做乜冇見咁耐？啲頭髮戹晒啊！個鼻度又多咗咁多黑頭，仲戴埋眼鏡添。唔係啊，都同前一樣啫嘛。唔係，以前索好多。你點揾到我嘅？係辦部打電話叫我去麻雀館撞下你嘅。佢仲記得我咩？係啊。喂，佢唔記得我添。揾個咩事啊？其實有嘢想求你幫手嘅，但係都係冇嘢嘅。有嘢咪講咯，你揾得我梗有事㗎。做咩啫？有人爭你錢啊？啊，俾個地址我。晏飛利路咪晏飛路啊？晏飛路。晏飛路。晏飛路係。晏飛路飛利浦。利物浦。利物浦紀念中學。而家啲先生離晒譜啊！又話咩人獸交啊，又咩燒屍乜都齊啊！唔係啊，英哥，我係喺呢間學校度做 Miss 嘅，我想揾你翻去做代課老師啊。你做咗 Miss 咩？係啊。但係你點解我做代課老師啊？我都係間讀唔到書，我似做咗古惑仔啊！唔係啊，我記得你小學嗰陣時嘅成績好好㗎。小學啊嘛，一到中學就做晒大戲啊，咁入晒黑社會啦。我已經揾過晒所有同學㗎啦，呢個唔係話嬲咗我，嗰個就話要同我絕交。我已經冇晒朋友㗎啦。你話幫過你，你會幫我㗎嘛？係咪啊？嚇？我唔知得唔得，點知要試下㗎啦。你冇事係嘛？使唔使搽啲藥油？我求下你啊！喂，我一個嚟啊，大哥，走啦喂。英哥啊，咁算啦。行啦，又冇話唔應承你。哦。唔合標準喎。放翻場去咯。校訓啊事少啊，你知唔知學校唔準着紅色底褲，唔準戴黑色花？波露水。仲有啊，裏邊唔準墊缽仔糕。今次記你一個缺點，下次你再犯嘅話，全部沒收。上堂。走，攞包煙出嚟。邊知學校唔準食煙嘅咩？走，扣好粒樓啊！你都係啊，扣好先啦。走，走。
解唔着校服啊？黐筋，我嚟揾人着咩校服啊？你揾邊位啊？你邊位啊？我係呢度嘅訓導主任啊。我嚟揾老味。喂，呢度唔准食煙嘅，唔准搭我膊頭。你唔食我咪唔搭咯。你唔搭我咪唔食咯。你唔食我咪唔搭咯。咁你放手嘅我咪掉咯。你掉我咪放手咯。咁你唔放手我點掉啊？你唔掉我點放手啊？我就掉。佢係琛英啊，新嚟嘅代課老師啊。佢食煙喎。佢唔食噶啦。佢搭我膊頭喎。佢都唔搭噶啦，行啦。邊有學校唔准食煙嘅？間間都唔准噶啦。喂，你咁大聲做咩啊？喂，你咁惡做咩啊？你大聲嘅我咪惡咯。你唔惡我唔大聲咯。佢唔大聲噶，老師。行啦。唔係學校真係丙你啊！唔好食煙啦，其他老師見到唔好啊。袋住啦。咩嚟㗎？大學畢業證書啊，好辛苦先揾到㗎。使唔使咁認真啊？代課啫係嘛？我哋校長好嚴㗎，我都想你面試成功㗎。唉，咁啊實擺得啦。你俾啲信心自己得唔得啊？我知實掂㗎喎。行啦行啦。哦，好了，謝謝，多走，多走。謝謝啊，校長，你可以跟我講國語或廣東話，我聽得懂的。哎呀，那就好了。嘿，嗱，你初嚟報到啦，不如就等我介紹下學校嘅情況先。係，喂，老味啊。送俾你嘅。洗頭水。唉，超級柔順2 in 1嚟嘅，勤啲洗頭啊，啲頭髮靚啲嘅，俾啲信心啊，你一定掂嘅。行啦，喂。多謝。學校之所以請你翻嚟，係想通過一個外籍嘅老師，提高學校嘅質素同埋形象。唔知小野老師最精嘅科目係乜嘢呢？國語。除咗國語呢？還是國語。冇問題。本來國語呢係由我教開嘅，既然係你嘅強項咯，咁就交咗俾你啦。那就好啦。但係至於日語呢？我日文不行的，只是一點點而已。一點點而已。冇問題嘅。日語呢就決定由我去教。話晒你，我都去過日本旅行幾次啊嘛，天馬子啊，很舒服的意思。就咁樣啦嚇。係。校長啊，呢位新嚟嘅代課老師張 Sir。嚟得啱啦，呢位咧就係小野老師，呢位 Miss Lu， 你帶佢參觀下我哋學校啦。咁張 Sir。嗱，我招呼啊。呢邊啦。你係嚟教書嗰個姜 Sir 啊？唔係我姓張嘅。一樣啫。一樣唔係啩？好，算啦，是但啦。張 Sir 嘛。係。你就落翻去下邊2層樓問人就知道㗎啦。唔係咁，但係總呢份嘢我咧就俾一份嘢收埋你先啦。中四依班係咩啊？你揾中四依班做咩啊？代課老師。行到最多嗰間係啦。有一個新代課老師，又聽拖地抹面積啦。嗱，我估15。冇咁快，30啦。喂，上次嗰條友咁弱都可以25喎，呢個起碼可以40啊。好，到幾多先？做咩啊？未見過咁靚仔嘅混血兒啊！我都係咁㗎啦！
喂，咁煩㗎？喂，你講有啲咩食？火腿通粉西煎雙蛋凍奶茶22蚊。咁你咧？我就話係一個忌廉蛋糕上面有嚿糯米飯，鋪咗黑椒汁嘅，仲插住支蠟燭添，啱一斤嘢唔使找。咁啊，梗係你啱啦，雖然你冇樣中喎。啊，唔該。哎呀，早餐都俾人入埋，真係失敗啊！講咩啊你？點啊？喂！你做乜食煙啊？肚餓啊嘛，咪食煙咯。肚餓食屎得啦！呢間學校唔係話唔准食煙嘅咩？咦，阿 Sir，乜你唔知呢度係我哋學校唯一嘅吸煙區咩？喂，你早響啊！忍得我幾辛苦啊，真係。喂，叫火仔啊喂！喂。你究竟咩料啊你？代課老師啩？咁你貴姓啊，阿 Sir？想收我料啊？邊個判我啊？你做咩唔舉手啊？你玩唔起啊？走啊！我玩唔起。喂兄弟，大家出嚟行，唔使上咁行架撐係嘛？係咪要見紅先肯走啊？呢個自己陳浩南啊？走啦！走啦你！走啦！走啦！你仲喺度做咩啊？做下！走啊！走！走啦！走啊！巴唔得睇冇人性嘅，走啊走！唔得噶，我都走埋，真係冇人理佢哋噶啦。咁啊，你唔走我走啦。應該啊！哎呀，又整濕晒笪地啊！哇！呢個得5分鐘啫喎。呢個都算最渣咯噃。咁即係全部都冇人中啦。嚟，攞翻錢。好。哎，Miss Ro，这样子他走了，那就暂时让我当中四一班的代课老师吧。我唔想連你都走埋啊！Miss Ro，今天晚上一起吃飯吧，好嗎？唔得，我想去揾阿張 Sir。得咩？什麼？呢件好入啫，真係睇你唔起啊！真係。你做咩啫？潛緊水啊嘛！你喺度潛咩水啫？上咗岸啦！幾靚仔啊！喂，你又話佢教書㗎？好啊。乜我啫？尋晚聽你講啊，教書啊！你搞咩啫？做咩啊妹？呢條唔識計。係得呢條唔識咋係嘛？係。嗱，好似啲奶冚咁啦，奶冚噃，唔係車冚噃。一隻奶冚有幾多隻奶啊？2隻。冇錯啦，嗱，2隻啊。講咩啊？啊！唉，你咪搞我又係，你真係搞咩先得？睇住啊嗱，啊帶咗一個上去啦，上手嚟啊！唉，你真係麻鬼煩啫你。兩個啦。喂，做乜唔用手指啫，大佬？手指悶啊嘛，奶冚唔好咩？你唔中意啊？中意啊！中意咪得咯。嗱，咁而家咧，佢就有5隻奶冚啊，總共咧有幾多隻奶啊？10隻。冇錯啦，咁10隻奶就減2隻，咁剩翻幾多隻啊？8隻。咁咪係咯，嗱，呢條數10減2咁等於幾多啊？8隻。係啦，咪識計咯。俾張佢讀書啊！好啦。整佢好喎。整咩啫？
咁啊，奶冚幾好啊，好過你眼冚啊，係嘛？係。咁行啊，做翻呢啲。好咯。英哥啊，你教書教得好好啊，我真係中意教書㗎。你仲嚟做咩啫？教咩書都唔啱我嘅。喂，係咪咁掂好多啊？哇，咁惡好多。係嘛？係啊。你唔好咁容易放棄啦。哇！你咁核突嘅又話冇去教書嘅你。冇講咁多嘢啦，你咪去收數行啦。你係咪嚟㗎？係啊。咁佢啊？係啊，惡好多啊！嚇！英哥啊！你唔使再講啊！總之我唔會再教書，我收數嘅啫嘛我。但我真係你淨係得你先幫到我㗎。你唔好再講，我唔會翻去㗎啦。喂，咁你唔好行開啦，我過嚟啊！嗱，老陳，你今日玩嘢啫？梗唔係啦，俾啲機會行就揼爆你個頭而家！喂，邊個？喂，國強。嗱，國強咁啦，若果你真係唔方便嘅話，你俾住多少我當係釘，咁等我翻去有個好交代，你免得我又走去買天拿水啊，又買油啊，走嚟搞你。喂，你唔煩我都煩啦，你明唔明啊？明啊！嗱一聲攞住啲嚟先啦。英哥，你爭我啲麻雀數啊？幾時還啊？打㗎啦冇！我都未嗌開拖，你係走去又係打人老母又成咁做咩啫？咁我見你哋靜晒啊嘛，咪打佢咯！靜晒你唔攞本書出嚟擋啊！仆街啦，死開啊！你唔想見到你啊！你唔好再纏住我啦，走啦！你唔好再避啦！照頭先情況睇，你追債都唔係好叻啫嘛！我唔叻，我打人啦，我唔叻。打人好叻咩？你都俾人打啦！啲數咧追到咩？嗱，老味，你聽清楚啊！嗱，我真係一個古惑仔嚟嘅，冇可能嘅，你走啦！你得㗎！得咩啫？你想成世做古惑仔咩？係啊，喂！咁咪當翻學追債咯，講書當講數，啲學生係啲靚咯。呢都幾好笑喎！喂，你唔好唔記得，你小學作文嗰陣時，我的志願你寫咩㗎？喂！經過，我哋第時打過住佢哋咪得咯。啊，不如做校工啊！但係校工少多嘢做喎。啊，不如做神父啊！都唔知神父做點啊！喂，你知唔知學校唔准帶攻擊性武器㗎？做咩啊？你扮新嚟啊？尋日我喺課室係俾幾把嘢扛住啊！我自衛啫，唔係唔得啊嘛？我唔理其他人，而家你斷正俾我，我要沒收呢把刀。喂，唔好啊，俾翻我啦，俾次機會啊！我哋傾。喂。今日唔會有代課老師，你哋自由活動啊！
咩事啊？遲咗少少啫。你慢慢上堂。我咩事今日咁耐嘅？唔係死咗喺裏邊係嘛？嗱，講明啊，死咗唔算數㗎。咁梗係。嗱，就旺角區嚟講，喺砵蘭街至耶至煙嘅潮流服飾咧，就係我呢頂啦。嗱，大家睇下，又粉紅皮帶，又手鏈，又成咁樣，琴漆打扮就至啱㗎啦。其實我都係想話俾大家聽，旺角砵蘭街一帶咧係消閒消費嘅好去處嚟㗎。咁大家又知唔知道全港九新界最多茶餐廳嘅地方喺邊啊？旺角總數達到300多間。咁點解旺角區會有咁多茶餐廳呢？原因就係因為旺角區啲人淨係中意食茶餐廳嘅啫。真唔真啊？喂，你當我同你吹水啊？但係有一個行業，佢肯定多出茶餐廳好幾倍嘅。我考下大家，你知唔知道係咩？咪馬攬咯。冇錯，就係馬攬啦。經過統計，全盛時期就喺旺角區嚟講，每5個單位有1個愛嚟做咗馬攬。但係經過警方嘅全力掃蕩之後呢，數目已經有所改變啦。就係每4個單位有1個愛嚟做咗馬攬。咦，咁有冇人收陀地㗎？我咪就係陀地咯，你都係陀地嚟㗎。大家都係香港人，大家都係陀地，所以唔需要驚陀地。我哋係唔同㗎，你冇嘥心機啦。你以為係一個好嘅開始啊？你又唔係學生，你根本就唔知我哋諗乜嘢。打機啊！我收利是買衫喎，你有？本月優異作文嘉許獎嘅得主係4A 班嘅張英同學。而家請張英同學讀出佢嘅作品。我的志願是當一名老師，做老師不但可以教育下一代，還可以賺取豐厚的薪金，對生活給予保障。此外，最重要的是，當老師猶如學生一樣，節日假期特別多，對於念舊的我，相信是一個懷緬學生時代與好朋友相處的重要環節。老 Sir， 張 Sir， 如果你唔叫我，我仲以為你係學生添，係嘛？冇嘢，諗住着翻套校服，同啲學生易溝通啲啫。哦，原來係咁。係啊係啊。如果你想着校服翻學，就要尊重我哋學校嘅校規。你係咪要油牙教我啊？你知唔知你個校章同我哋學校嘅校章係唔同㗎？我唔可以俾你入去。喂，兄弟，借個校章嚟用下喂。喂，梗係唔得啦。
攞去買嘢食啊！邊度夠買食啊？買多包煙仔添啦。咁啊，差唔多。唔該晒。喂，你冇嘢啊？睇下，上堂鐘已經響咗，我唔可以俾你入去。你做咩係都要同我玩嘢㗎？真係！我係同你玩嘢啊？吹咩？咁我先同你隻針。好，我就俾你試下我啲泰拳。得未啊？差唔多㗎啦。你知唔知你唔可以平時飲埋晒啲咁嘅嘢嘅？校長，我唔舒服，所以我咪飲咯。唔飲就真係唔舒服啦！而家我決定沒收到佢，唔舒服就走去睇醫生，明白未？校長，但我真係要睇下醫生喎。你講咩啊？出！張英，跟我入嚟。校長，坐啊！喂，好啦喎，點樣好啊，老婆？真係好啦。跟住，先唔講打交嗰單嘢，我想知道你點解要着校服翻學啫？嗱，校長，首先咧，我姓張，我唔係姓姜嘅。咁我點解要着校服咧？就皆因我想同班學生接近啲，咁大家溝通上就容易啲咁解啫。我貪過癮咩我？我知道你好心啊，但係學校嘅校規一向好嚴噶嘛，我唔想因為某個老師嘅出位行為，令到家長投訴，影響學校嘅聲譽。我希望以後唔會再有類似嘅事情發生。講完未啊？好，我翻出去啦。校長啊，就咁放走啊？英哥，未瞓醒啊？冇，我見今日唔使翻學啊，瞓晏少少啫。到晏啦噃，食飯啦。好啊，我去換衫啊。唔使啊，喺度食咪得咯。喺度食？唔好啦，出去食啦。我買咗好多餸啊，不過淨係廚房用。喂，Slow啊，點好意思啊？唔緊要㗎，你幫我教班學生，我應承要報答你㗎嘛。唔係啊，咁即係都唔係話咁好啦，係咪？得個煲咋？都話出去食㗎啦。唔好意思啊，又唔知你上嚟，知你上嚟我買翻齊晒嘢佢啦。唔緊要，橫掂啲餸都冇嘥到，況且都未試過用電水煲打邊爐。係嘛？唔記得呀？係。咁你平時食飯點啊？我好少喺屋企食嘅。又得閒我上嚟煮俾你食啊！逢一三五好啦，2、4、6日嘅，我哋出去食啊！哦，好啊。英哥啊，你翻咗咁多日學，你覺得班學生點啊？哦，其實佢哋啊唔係話真係咁壞嘅啫喎，不過就要俾多啲時間去教導下佢哋咁樣啦。咁啊係啊，好似阿當咁，雖然成日攞啲嘢翻嚟賣，但係其實冇犯校規㗎。另外做緊同 David 啊，雖然把口係多啲，但係其實佢成績好好㗎，又聰明。David 仲係全班成績最好嗰個。喺你眼中，佢哋個個都好似好乖咁喎。係啊，我哋學校係咪有個修女㗎？得閒修女，你見過佢咩？做咩事啊？冇，佢好神出鬼沒啫嘛。聽講係校董個女嚟嘅，幾年前諗住結婚，點知男朋友結婚之前嗰晚死咗。哎呦！跟住又決定以後唔結婚，仲做埋學校嘅修女添。哇！佢啲遭遇咁陰公㗎。我記得上次見佢都係成年前嘅事啦。你一入到嚟就見到佢，你同佢都算有緣啦。可能係啊。喂，嚟食棵菜啫。唔該。唔使。哇！你唔戴眼鏡個樣仲靚喎。唔戴鏡邊睇到嘢啊？
哇！唉，大佬熱啦，打邊爐咁鬼麻煩嘅你。Miss Lo 啊，咁耐冇見，仲咁靚女嘅。喂，你啊真係好耐冇見啊！你死咗去邊嚟？我點同你？我去長洲叉電啊嘛。嗰條女啊 Lucy 啊。Hello。喊咩佬啫？嚟啊，入去搞嘢啦！嚟啊！喂，日光日白你帶條女翻嚟搞嘢，你當我呢度咩地方啊？梗係當你呢度係馬攬啦，唔通當係火鍋店咩？霎下嘅。仆街去啦，趁地淋去啦。你兩個感情幾好喎？唉，佢似大佬多過我似大佬啊！洗手間喺邊啊？直行轉左。唔該。你自己帶啦。唔係嘅，你幫我帶嗰啲嘅。好啦，你帶啦嘅。我又幫你帶啊！好賤格啊你！阿張生，你可唔可以有啲手尾咧？用完啲嘢唔好周圍 hea 得唔得？一陣間 Lucy 以為我搞地我咁點啫？你話？唉，真係。你個死仔嚟啊！錄緊咩啊？嚇？就咪婆咯？食得㗎啦，錄得耐會鞋㗎。嚇？唔係海鮮嘅嘢錄熟啲好啲嘅。熟㗎啦。唔好咧。食啦，你驚腥啊？唔腥㗎。食啦。好好食啊？爽唔爽㗎？爽啊！食多啲啊！啊！好韌咩？唔係啊！你考慮下啊，靚女啊，你值得我等㗎。你係做 N 啊，係啊，係啊。啊，靚女 ，nice meet you。我叫 Ben Chan 啊，同我熟啲人咧都叫我 Willie， 你叫我 Willie 得㗎啦。好啊。我係呢間公司嘅老闆兼 Image Director。係，其實我喺 model 界幾十年，我開呢間公司啊，係想發掘同埋培養啲 new face。你而家打開電視機啊，咩機先啊？來來去去都嗰班人。This ain't no。Any problem？我可唔可以翻去諗下先啊？呢個 letter 咧，我睇過晒嚟㗎啦。我覺得你個樣咧好 charm 同埋好有 character， 所以我決定簽你。你唔使急喎，你翻去慢慢考慮下。你隨時可以 call 我，你值得我等㗎。考慮下。唔使諗，我決定簽約。爽快！預祝你喺 model 界有個新嘅開始。冇事啦，羅老 Sir。乜你好中意 Hello Kitty 咩？喂，咁犀利啊！你真係出錯。有。喂，幾多錢啊？喂，你俾班僆仔通完櫃嚟，見點啫？嚇？落堂噶啦！既然大家都唔中意上堂，咁咪落堂咯，走得噶啦。不過今晚8點，我想去大家去廟街度等，我帶大家去睇啲嘢，唔嚟嗰啲咧就賺自己損失嘅咋。你做咁多嘢都冇用㗎。或者有啲嘅。你估咧嗰個咪張英咧？帶我哋去邊啊？唔係得呢度等嘅，唔通帶我哋去叫雞？你打啲路啊，講埋無謂嘢，帶你哋去叫雞啊！叫我哋嚟做咩？咁咪做雞咯。唔係啊，睇你做鴨啊！係喎，我聽人講張 Sir 係砵蘭街古惑仔嚟㗎喎。佢得唔得啊？咁猛料啊！咩古惑仔好威咩？而家係啊！
我哋喺度等你，你仔入邊撈嘢食。係咯。sorry 啊！喂，咁你哋幾個咋？切，你都傻嘅，去 rave 就話排晒隊啫。你嗌我哋嚟呢度，究竟想帶我哋去邊啊？既然大家對翻學咁冇興趣咧，咁啊不如等我帶大家睇呢個世界黑暗嘅一面，咁可能從而令到大家咧對翻學產生翻興趣嘅。夠薑就嚟啦，唔夠薑嘅就翻屋企瞓覺，唔好講嘢。無論隊草、揈頭、拍針，乜嘢毒品都好啦，對人體都係造成極大嘅傷害嘅。一經接觸咧，會點啊？會點？女嘅就梗係生乳癌啦，男嘅就梗係陽具癌啊嗰啲嘢啦。咦咩啊？硬恐怖嘅都仲有啊！詳情嘅我喺生物堂度會同大家講噶啦嚇。喂，爭嗰條數好還咯喎！大佬，你3000蚊一個禮拜唔夠，還3萬蚊，邊有錢還啊？冇錢還！我唔係鼓勵大家去借大耳窿，不過佢哋嘅起燈入門法9出13歸，確係影響我喺數學嗰方面嘅發展。收數界有句説話：今日借條筋，聽日還嚿金。希望大家引以為戒。至於9出13歸嘅精要，我將會喺數學堂度同大家講解。仲有，若果大家真係手緊嘅話，同我攞好啦。我帶大家嚟咧，就唔係鼓勵你哋叫雞或者去做雞，只係想俾你哋知道妓院呢家嘢咧，即係而家就馬攬啊！喺100幾年前嘅中國遠古時代咧，就經已存在噶啦。咁啊，至於佢哋經營之道同埋待客嘅方針，我會喺歷史堂度同大家深入探討嘅。阿 Sir，唔好等歷史堂啦，而家就深入。而咩家？你咁靚仔，溝女都得啦，使乜叫雞啊？有罐馬卡。行啦，仲望。呷醋啊你！喂，咁我哋喺企後岸做咩得㗎？嗱，日常你哋一個二個咧，喺呢啲街道度行咧，實在就好危險嘅。點解啊？皆因呢啲咁嘅道路咧，就經常性會有劈友嘅情況出現嘅。咁我點啊？咁啊點啊？遇到呢咁嘅情況，梗係熟路有着數啦。至於道路嗰方面嘅嘢咧，我會喺地理堂度同大家講解嘅。嚇！咁而家等咩啊？而家等嗰陣啦，好嘛？嚟啦！用手！哇！好痛啊喂！用手先啊！救命啦！喂，師傅，點劈友喂？係啊，應該仲唔幫拖？喂，下次先啦。點啊？仲有冇興趣上堂㗎嘛？有，梗係有啦！原來讀書可以學到咁多嘢。你知唔知啊？唔係你帶我哋睇啊，我哋都唔知原來呢個社會有咁多問題㗎。咁咪好啦，等你知道咩叫做身在福中不知福啊！係啊，張 Sir，唔知你跟住帶我哋去邊呢？係喎，去邊？你叫我做張 Sir？梗係啦，你係我哋阿 Sir 嚟㗎嘛？阿 Sir 嚟㗎。哇！嗨到甩晒碌啊！大家可唔可以一齊嗌多聲啊？我請食飯。你話請嘅？你哋中意啦，日本嘢啱唔啱啊？日本嘢？你點知我最中意食㗎？阿東，阿 Sir，乜你有近視嘅咩？我冇，佢有啫嘛。佢有。張 Sir，喂！啊，小慧老師啊，其實有啲嘢我想麻煩你嘅。不用客氣，再見。係嘛？就咁嘅。我屋企咧就睇緊啲四仔，咁咧就係我有好多嘢聽唔明喎，聽唔明冇咁過癮噶嘛，咁所以我想你幫我翻譯下得唔得？嚇？點啫？一場同事你唔會托我手踭係嘛？嚇？喂，張 Sir。喂！我唔知喺度食飯啊，如果咪約埋你啦。哦，你哋約咗㗎？
小野老師啊，我有兩個雞扒俾翻你啊。不用了，你吃吧。好啊。咦，你啲頭髮靚咗好多喎。係啊，全靠小野老師同我日本嘅朋友寄一支超級精華洗髮露俾我，真係靚咗好多㗎。多謝晒。笑笑意思，不用客氣。請各單位注意，如果任何人見到張 Sir、張英嘅下落，馬上通知校務處或者致電。我諗佢哋真係好掛住我，我上去先啦，你慢慢食。以本人老 Sir 聯絡，博酬。陳太，我真係向你保證，以後咁樣嘅事咧唔會有發生㗎啦。你信我，你。哎呀，張！係我唔啱，對唔住咯。但係你都睇到㗎，班學生對翻學真係多翻啲興趣噃。唔單止，我覺得你唔啱啊！所有嘅家長都打電話嚟向我投訴你啊！你唔理佢哋嘅成績點，你帶咗嚟出去玩咧，萬一出咗事，邊一個負責咧？我負責啦。你負責？你可以賠翻個仔俾人咩啊？我知道你為咗佢哋好，但係冇用㗎喎，佢哋冇校長。你唔能夠咁講嘢㗎噃，正所謂只要有恒心，鐵柱都磨成針啊嘛！你點樣講先明啫？我明，我乜都明，我明。真係明先好啊！係啊，明，我翻出去做嘢啦嚇，自己睇下點樣咁啊嚇。明喎！唉，吔屎啊真係！喂，當，依部遊戲機要平俾我啊！點解？因為我唔夠錢咯。彩，咁你幾多一生啊？1嚿呀！1嚿啊，超生。走鬼啊！喂！你執啦，俾阿老 Sir 見到唔掂啊！哦。你要等錢使啊？Miss Lo今次死梗咯！做咩啊？唔敢飲啊？汽水嚟嘅啫，又唔係強水。你今日上嚟係咪有啲咩投資嘅嘢想請教我咧？我想攞翻阿當嗰份合約。嗱，合約咧就寫到明，佢授權俾我去投資嘅，白紙黑字好清楚。份合約根本係欺騙成分。係啊，嗰陣時賺咗錢叫你幫我放，你係推三推四，而家蝕咗要我孭上身啊！咁咪真係明屈。喂，投資嘅嘢唔係贏係輸㗎啦。況且到而家唔代表你輸㗎喎。嗱，不如咁樣啦，嗱，你再攞啲錢嚟，我幫你投資，幫你贏翻佢。你唔好岔開個話題喎，我就係想攞翻份合約。合約？你憑乜嘢攞翻份合約？憑我係佢老師。係啊。你貴姓？老眉。哦，老眉。教邊科咧？地理。地理啊？咁即係地理老眉啦，係咪啊？嗱，想攞翻合約都得，攞張提款卡出嚟先。唔係冇錢係嘛？冇錢啊，老師，你就肉償噶咯喎。咩事啊？爽手啊嘛，唔係真係地理老眉啊！對唔住啊 Miss Lo，你銀行啲錢俾人咁清光添。唔緊要㗎，錢冇咗可以再揾過啫，最緊要留得翻份合約撕咗佢。其他嘅嘢咪當買個教訓咯。Miss Lo 啊，至於筆錢咧，筆錢你唔使擔心喎，我寧願去讀好啲書。投資方面咧，等你第日大個揾到錢先再講啦，好冇？我知點做㗎啦。以前都唔覺得先生會錫學生嘅，而家終於 feel 到。到屋企門口㗎，唔使買好乖啊！早啲翻上去瞓啦，沖個涼，聽日仲要翻學㗎。拜拜。唔好遲到啊！係。喂，張 Sir，頭先有人叫我俾張卡你喎。咩人啊？人咯。喂，咩人得㗎？人咯。咁咩人啫？人咯。
開閘嘅時候咧，大啲嘅，首先想捉咧大個多啲嘅，啱啦，跟住就打到走啊，黃媽就帶出嚟嘅就係呢隻最先喎，呢就係我當有呢個先進嘅職業嘅位，五次就跟你買啦，早響㗎啦，唔信我。喂，張 Sir， 講，張 Sir 我講啊，張 Sir 我講啊，講啊，張 Sir 我下場買咩啊？你咁嘅死人折墮鬼你啊！又話咩自己 sure win， 搞到我嗨晒嘢。冇人嗌你瞓身㗎嘛？喂，你係咪有心跣我㗎？之前我睇住你鋪貼得中㗎喎。貼中又點啊？我都唔賭嘅。你唔賭？唔係喎，我收到風話你原本讀 A 班嘅，咁係因為中意賭馬，所以俾人掟嗰個 E 班係咁話㗎喎。我都話唔係賭馬咯，係睇賽馬。點解啲人睇一定睇表面啫？賭親馬咧就一定同錢有關。我中意馬咋，係咪咁都犯法啊？到合咗 E 班啊，啲人就戴有色眼鏡睇你，話你垃圾，話你冇用。唔係我讀過 A 班啊，我都未必感受到啊。做人嘅嘢，覺得自己過得人嘅啫，自己覺得啱咪去做咯，有咩 A 班 E 班啫？讀得書咪得咯。你寧願做 E 班嘅第一，定係 A 班嘅第尾啊？望咩望？未見過咁靚仔嘅混血兒啊！做唔做到嘢睇自己嘅啫，啊！張 Sir， 你肚唔肚餓？食宵夜啊！肚餓食屎得啦，一定要食宵夜嘅咩？邊有錢啊？行啦，我請啊！喂，嗱我唔理你啊，今個禮拜六上我屋企度。你又想我俾 tips 嚟啊？你唔怕蝦嘢咩？話時話你點解買出力勁㗎？梗係買衝天飛啊嘛！傻啦你！嗱，出力勁咧就跑開1000，衝天飛咧就跑1600，咁1200咧就梗係揀出力勁啦，擺明唔流力啊嘛！唔流力，最尾咪唔夠力咯！做咩事啊？大佬做緊紮營唔肯影喎。做人做咩事停晒手度啊？呢套衫太暴露啦，我唔想影啊！傻女嚟嘅，做 model 邊會怕太暴露㗎？而家係影硬照嘛，咁第日你行 catwalk 嗰陣時喎，哇着時裝又話怕暴露嘅，喂會影響你第日個 on stage 㗎，啲一定冇嘢㗎。而家影相只不過係 part of training， 對你有好處㗎。嗯？好啦，咁我影啦。係啦，佢嗰啲隻手，係啦，係高些少，啱啦。依家隻手係高些少，係啦。笑容多啲，試下擺隻手喺塊面度啊，係咪些少啊？係啦，非常之靚。哦。條女想溝啊？我使溝女，呢啲係咩女？成日話自己做 model， 遲早係俾我氹埋上床嚇。聽過未啊？咩啊？先生。没事吧？没事吧？你为什么跟他们打架呢？因为 Joanna， 你喜欢她。少少咯。他知不知道？你知不知道暗恋一个人跟喜欢一个人的分别是什么？暗戀咪對方唔知咯。暗戀是懦弱，喜歡是勇敢。我知道
你是一个勇敢的人，應該知道怎麼做吧。自從你同張 Sir 入咗一間學校之後咧，我嗰間學校好似多一陣味咁。什麼味道？香味咯。以前我最憎翻學㗎啦，而家行過都想聞下。OK，我們走吧。唔該晒啊！呢支係出名散魚塊嘅。唔該。校長，打不打擾你啊？我度整緊花，揾我有事咩？我想跟你談談學校師資的問題。學校嘅師資問題啊？冇錯啊，的確有啲問題啊。你也覺得有問題啊？係啦，班數太多啦，太多問題。校長，我不是這樣意思。除了 Miss Lu 之外，我覺得老師的態度有問題。當然啦，曳嘅學生係會影響老師嘅教學態度嘅。校長，我看見有老師在教員室打遊戲機。打遊戲機？係。打遊戲機好啊嘛，可以鬆弛下神經，有精神去教學生啊嘛。校長，唔使再講啦，學校已經決定咗喺明年呢，將5班中5減成4班，而中4嘅2班呢，係我哋裁減嘅第一對象。校長，其實中4、1班嘅學生未至於壞到要淘汰。呢個係校董嘅決定。中4、2班係全校成績最差嘅一班，全班冇一個人有心機讀書嘅。我哋何必浪費一啲錢，而留翻一班垃圾喺學校，而提高學校嘅成本呢？最近學校仲有幾個校董呢，因為炒股炒窿晒添。你放心啦，我會將 Miss Lu 呢調去教其他班嘅，你俾心機留喺度。係頭先講嗰啲係學校嘅機密，所以呢，絕對保密。勾一勾手指先，勾咗手指呢，即係唔可以講出去噶咯喎。OK。係咧。係。最近你有冇咳啊？呢一隻咳藥水唔錯噶，要唔要試下咁啊？不用啦。係。換啦，唔使顧啦，勉勵啊！今次嘅成績出咗啦，最高分嘅咧就係David。唔好叫我啊，揼你噶。而最低分嘅咧就係楊巨恒。喂，女啊！其實今次咧個個都有進步。哇，張 Sir，我哋真係讀得好鬼死咁辛苦㗎。係啊，張 Sir，你都好耐冇帶我哋出去蒲咯喎。係啊。就聽日啦，唔好講嘢。喂，你又帶人去蒲㗎？咁咪就係蒲咯。咁都算啊？唉，唔係你哋咁啊，成日躝落去卡拉 OK，又劈酒又食煙，係叫蒲咩？咁咪好咯，又健康又剩啦。Miss Lu，Miss Lu，哇 ，Miss Lu，你着得咁靚嘅，頂帽好靚啊，可唔可以俾我睇下？喂，今次啊！阿小薇老師嚟接我，但架車中途壞咗啊，所以遲咗。哦，咁樣係嘛？啱啦，班靚仔係咁嘈話要踢波，又爭咁個人，有冇興趣啊 ？OK。你估邊隊贏啊？你應該問 Miss Lu 想邊隊贏至真。打和得唔得㗎？咁貪心，你仲未揀定啊？你講咗邊啊？快啲啦！喂，快啲啦！加油啊，David！
淨係識得坐。12碼啦呢個。幾好手勢喎，包到好似擊鼓鳴冤嗰條棍咁。唔該晒你啊，老味。唔使客氣，唔通你整親我唔理你咩？好，搞掂。咦？點解你今日唔戴眼鏡嘅？哎呀！你做乜戴翻眼鏡啊？我唔戴睇唔到嘢㗎。哇，咁大嚿嘅，得啦。老味啊？嗯？我哋識咗都好多年啦，但係就話從來都冇話真係認認真真咁嚟到傾下心事咁樣啊。但係自從見翻你之後咧，我改變咗好多。咁最明顯就梗係呢一手響呢個古惑界就帶咗我去教育界啦。喺前線咧默默咁嚟到奉獻，為一班新生學子嚟到服務。咁我真係好衷心咁咧嚟到多謝你老味嘅嚇。老味，我唔怕老實同你講，喺我嘅內心咧，我一直都係。我幫你吹聽電話。喂，係。哦，冇嘢冇嘢。哦 ，OK， 我翻去打俾你，拜拜。咦？邊個嚟㗎？小野老師咯。佢打嚟都揾你？嗯？佢當我係邊個啊？你當我係邊個啊？你哋當我係邊個啊？小野老師打嚟問候你啊！我哋冇當佢係乜嘢，我哋當係朋友關心你啊！你一句冇乜嘢㗎啦，我就算。乜嘢有啊，老味！喺度做咩啊？我聽你講嘢啦。係啊，食煙咋？喂，你咁坦白，下次單聲咪得咯。唔要嘅，有兄弟啊。係啊。喂，頭先你嗰度咧唔係幾好啊。人哋話哇乜咁大嚿啊，嗰度你又好擒佢落床啦。你講咩嗰啲咩新生學子嗰啲咁嘅人渣嘢啫，真係。俾你都會咁啦，俾你都會彩排下，然後扮到自己好有學識咁啦。都唔好咁多嗰啲嘢啊嗱，嗰啲唔順啊嘛啲對白。喂，你識咩啊，大佬？嗰啲嘢啊嗱我啊嗰啲全部係帶動我情緒去到頂峰嚟到表達我內心嘅感受啊嘛。即係咩啫？唉，咁你都唔好呷醋嗰啲嘢唔搞啦嗰啲。唔同你講啦，仆街去啦你。有下啫。喂，呢度做咩啊？總之頭先你對白就唔記得，笠住入啦。喂，你又喺度做咩啊？起雙飛咯。起雙飛？起雙飛。哎呦！個仆街咁窄都起到雙飛。科頭啊，個過程究竟係點樣嘅啫嚇？
Miss Lo 啊，我隻腳好翻啦！喂，呀！對唔住張 Sir， 你冇理咁對啊！你仲收我皮咩？我真係中你㗎我！你估我好想咩？我都唔想拖㗎，不過好多夏天都唔使拖咋。點解你唔使拖啊？哎，喂，斯文啲啊！後尾要瞞住我哋啊！係啊，要 cut 班啊？係啊 ，cut 中四 E 班？係啊。喂，你咪拍住啦！你講下嘢得唔得啫？去，原來就係你啊！勾咗手指尾㗎，不守信用。我沒有講哎。你一早就知㗎啦。對不起哦，我跟校長有個金主協定。唉，我唔理你勾個手指尾，輸個腳趾尾啊！我淨係想知道點解咁多班唔 cut， 係要 cut 中四 E 班先。呢個係校長嘅決定，為咗節省學校嘅開支，呢個唯一嘅辦法。但係咁樣對班學生好唔公平喎。冇唔公平㗎，大家都知道中四 E 班係全校成績最差、品行最惡劣嘅，走係遲早嘅事啫。喂，咁你哋都知道班學生嘅成績同埋操行已經有所改進㗎嘛？你哋都係知㗎嘛？張 Sir 講得啱啊！如果因為佢哋成績差要判佢死刑，咁係咪要睇埋今次大考先決定啊？校長 ，Miss Lo， 乜你認為你啲學生可以喺咁短嘅時間之內成績可以突飛猛進咩？睇下點啊！睇下點啊！其他人呢？點解唔翻學啊？我做錯啲咩啫？啊？張 Sir 唔好再扮嘢啦！中午 cut 班嗰單嘢我哋個個都知㗎啦。知道晒啦咩？扮咩啊？你咪想考完試、開完 party 先至話俾我哋聽要 cut 班啊？嗱，其實件事咧，我哋就唔應該咁睇嘅。讀唔讀到書同個人發展未必有關嘅噃。我哋應該向多方面睇，就好似偉大嘅科學家牛頓咁啊！僆仔嘅時候俾佢老母鬧兩句啫嘛，害人發脾氣掟出街，點知行過棵樹俾個蘋果跌落嚟揼到個頭，咁就發現萬有引力啦！你又吹佢唔脹嘅噃，係嘛？嗱，譬如又講下音樂大師貝多芬咁啊，佢僆仔嘅時期可能串啦，俾人冚咗兩巴啫嘛，哼，聾咗喎。但你咪理佢，佢聾咗先作到第9交響曲《歡樂頌》。嗱，再講下我啊，我嘅成就大家就有目共睹添啦，係嘛？嗱，所以話大家唔使灰心嘅。若果萬一咋，真係咁唔好彩俾人踢出校嘅話咧，我張英保證一定盡力為大家去揾份工。如果揾唔到嘅話，咪至多跟我撈啦。正所謂師生齊心，其利斷金，好冇？張 Sir， 你點可以同啲學生講啲咁嘅説話㗎？當然係自己親口保證，話會幫佢哋考好個大考㗎。你咪唔相信佢哋會得啊？我話萬一啫嘛。我對佢好失望。走啊你！我哋唔需要你啊！而家你可以唔要我哋，我哋都可以放棄你啫。走啦，冇人留你啊！依家走啊，跑公仔！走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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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張 Sir， 你冇事啊嘛？佢哋屈我啊！我真係估唔到喺處睇到你哋各位對於教育咁熱心，而且對於小弟咁過愛，令到我非常感動。我真係
人又叫張英，我又叫張英，我真係失敗。又唔使咁客氣嘅，實情你靚仔過張英好多。再講啦，喺教育界你只係一個過客嚟啫，你真正嘅身份係一條爛鬼古惑仔。我唔想再做古惑仔啊！我中意咗做老師，我中意咗班學生，我中意咗老味。切！你咁鬼核突嘅，你唔早講。而家咪講咯。不過你又唔使太灰心嘅，就算啲學生唔要你，老味唔要你，我都唔會離開你。你起上飛嗰陣都冇嗌我啦！女啫嘛，我大把我唔要，俾晒你，你驚冇？我就係冇。你乖，唔好喊啊！嚟乖，爸爸一齊翻。唉，嗱，最多唱隻歌俾你聽下，乖，唔好喊。啱嗰啲啊！好啱嗰隻。同別離，識分飛。好唱歌啦！緣分一朝忍心拋棄，冇唱啦！往日情未泯。你唱得好難聽啊！唔使爆我真係，我叫住你唔好唱㗎啦！唔該最多，唱嚟聽下。唉，白膠你彈唔掂啊！好啊，識兩隻歌開嚟啊！頭先有人叫我還翻本書俾你。咩人啊？咪人咯。今次弊啦！頭先有班人拉咗做緊上架課嗰度咧，而家仲話去拍緊咩3級片啊？點算啊？而家開咗啦部車，冇啦，你變啦！坐喺度，嚟啊！坐喺度啊，唔好喐啊！我唔怕啦 ，Willie， 你話捧我做 model 嘅，點解而家要拍3級片㗎？你冇再詐型啦！事情到咗咁嘅地步，我亦唔怕同你講。其實好明顯啫，就係你啲無知少女誤墮 model 公司嘅陷阱，仲要強迫你拍3級片嘅騙局。我個名都有你叫㗎啦，我叫咩名啊？Willie Benching。咪係咯，加埋你喺度，照所謂叫天不應，叫地不聞啦。嗱，我大膽講句，我哋真係要你點，你就要點㗎啦，唔得㗎，真係唔得㗎。做呢樣嘢有幾難啫，我教你啊，你瞓喺度唔使喐就得㗎啦。手足埋位。係。喂，林主角，嗱一陣 no 機 action 嘅時咧，你自己發揮喎人獸交第一場升溫。你唔好行埋。
開啊！我唔拍啊！你放手啊！救命啊！我唔拍啊！你放手啊！唔拍啊！咩唔拍啊？你放手啊！救命咩事啊？呢度係咪請人哋做 model 㗎？今日冇人啦，聽日嚟過啦。喂，你做咩啊？阿東，救我啊！做咩？喂，靚仔，呢度私家地方啊！嗱，你再唔走，即刻報警拉你啊！你俾人搞三級片，夠膽咪報警咯！哇！我想請問你啊，佢係你邊位啊？佢係我條僆。你條僆？你邊度㗎阿姐？砵蘭街飛鳳濟我。未聽過，你聽過未啊？唔係，好似聽過下喎。咁你而家想點先？我係想攞人。攞人？你話攞人俾人你啊？係啊，都唔該聲先啦。放人啦！我哋啲民眾開始唔啱。放人啦！你唔好喐啊！你哋咪埋嚟啊！打都冇玩㗎。喂，阿姐，你睇住啊嗱，帶上去會死人㗎嚇！嗱，你要人，我放人俾你。喂，放人俾你。係，好出嚟。出咁啲。係。咪埋嚟啊！做咩？快放！嗱，我放咗佢，你俾佢。出嚟行過口齒啊！我放咗人，你可以放啊！快嚟，跟住你。好啊！點啊，頭你冇事嘛？哇！我幾醒啊！好彩我冇事啊，冇穿紋身係嘛？冇啊！係咯，我哋個場俾人搞，使唔使做嘢啊？喂，唔係啦，老細，不如就繼續拍啦嚇！唉，拍咩啊？你睇到啦，而家揾食咁艱難，連啲女都咁串嘅。多謝你嚟救我啊！唔使驚啊！做咩？頭先真係俾你嚇死我啊！多謝你哋成班人嚟救我啊！阿叔，我以後唔會再信呢啲 model 公司噶啦。得噶啦，你哋冇事就好噶啦。得噶，冇事噶啦，唔使驚啊！如果張相喺度就好啦。今次嘅事，我哋盡快忘記佢啦。而家嚟緊最緊要嘅就應付咗個 final exam 先啦，知唔知？你所以放心咯，就算我哋下年真係冇得讀，我哋都會俾心機考好試佢嘅。係啊，只要你哋俾心機，一定可以留翻學校嘅。我同小野老師一定會幫你哋嘅。聽榮唔好喊啦，小花啊，快講俾我聽啲紋身點可以先甩啊！頭先邊個嗌咗佢啊？頭先邊個嗌咗佢整啊？幾靚啊！從黑暗中感覺到，在無助的時候，在夜裏是誰對我說，別心灰想得太多。全因你的一顆心，在藏着的承諾。現實裏時常對我說，你定會衝破一切。全賴你給我一雙手臂，就算在北風中，你也總沒逃避，全賴你給我一雙手臂，來為我奉上是最真摯的心，似風呼應。
醒了，让我休息一下。坐下啦。咁冇用㗎，人哋出嚟跑步自己唔夠氣先。我很久沒有做運動，差不多。其實今天約你出來是跟你說再見。啊？我明天會趁早起回日本去。點解咁突然嘅？佢哋就係放榜㗎喎，你唔睇埋成績先走啊？最重要的時刻，他們已經克服了。成績是次要，重要的是他們曾經努力過。大局已定，你也不用那麼緊張。可能真係太緊張啦！我成日以為咧，我自己成世都會嚟麥埔中學度教書嘅。那現在呢？我諗我會放下假，俾個空間自己唞下，跟住先再諗出路噶。我知道。你一定成功的。多謝。哎，你不用戴那個眼鏡了嗎？我戴咗人眼鏡。你不戴眼鏡更漂亮。墮後，跑步啦！我哋有晒心理準備㗎啦 ，Miss Lo， 你講啦。我諗大家都知道晒結果㗎啦嚇。Miss Lo， 乜你冇同佢哋講咩？係你唔夠膽講啊嘛。好，咁我就同你講啊。個生叫咩名啊？校長 David 啊。邊一位叫 David 啊？嚇，咁冇戴耳環嗰個。哦，咁就真係要恭喜晒啦！你可以留翻喺本校繼續升學，其他嘅人同我執嘢躝啊！聽到未啊？閒雜人全部離開學校。咪住，學校個鐘一日未打，佢哋仲係本校嘅學生，我會陪佢哋到最後1分鐘。邊個叫你翻嚟㗎？啊！你好行開啦，我專強姦光頭佬㗎。斯文啲，大長啊，算啦。張 Sir， 我哋掛住你啊！張 Sir， 我都好掛住你哋啊！張 Sir 點解會翻嚟嘅？你唔嬲我哋啦咩？你哋連我名都冇撐，我點捨得嬲你哋啊？我知道今日你哋派成績表，心情一定好緊張，連早餐都冇食噶啦，所以專登攞啲嘢食嚟俾你哋醫下肚。放心啦，冇嘢解決唔到嘅，出嚟食嘢先嚇！你靚仔，嚟，正啊！慢慢食啊嚇！嚟，靚仔食個麵先。哇，好香喎！做咩？當真嘅你？我都唔食啊，我自己有啊嘛。哇！你啲人渣爛泥扶上壁真係。食唔食啊？我唔肚餓，你食啊？係咁巧嘅，我又唔肚餓，真係麻煩咁啊！嗱，麵就食完咗啦，使唔使叫翻杯嘢飲啊？如果唔使嘅話咧，就唔該你哋請啦啊！得閒修女乜你咁得閒嘅？修女，學生成績唔好要離開學校，我冇説話好講。講得啱。不過若果因為學校要縮減開支，就有一個人更加值得離開喎。係邊一個咧啊？邊個全校資薪最高啊？今朝我已經同校董開過早餐會議，
大家一致贊成決定第一個要走嘅啦，就係你。訓導主任做嘢。收到，走啦。乜最高人工係我嘅咩？你唔知嘅咩？喺邊度食早餐啊？呢邊啊。點都好啦，恭喜晒你，我全部都會以你為榮嘅，知唔知啊？嗱，大家聽住，千祈唔好灰心，趁住呢個暑期去進修下自己，一定揾到適合自己學校嘅，知唔知道？冇氣餒啊！哎呀，你隻腳有冇事啊？冇事，我呢條梯都冇嘢係嘛？咩事啊？你有緊要嘢揾我？冇，其實想同你講聲多謝啫，一直以嚟你支持我。我要多謝你先啱，係你令到我覺得呢個世界仲有希望。你哋都係啊，要俾心機啊，我睇到你哋㗎。冇問題。嗱，最後一次送卡俾你，要珍惜裏邊所寫嘅嘢喎。我會噶，跟住你邊啊？溝仔咯。冇事啊嘛你，點點啊？我最心裏口難開。冇搞錯啊！你咁缺德㗎，讀人啲嘢。好玩翻啦！喂，你做咩啊？偷車咯！你偷個車嚟做咩啊？追翻啲士翻嚟啊！追啦！追啦！有冇見到我部跑車啊？係咪灰色㗎？係啊。老味，有人教俾我嘅，就上車，唔好講嘢。咁即係點啫？原來戴 con 咧，比戴眼鏡睇得清楚好多㗎。咁即係點啊？可唔可以唔結婚住，就拍拖先啊？但係可唔可以有婚前性行為啊？乜你咁㗎？哎呀，我係咁㗎，得唔得啊？一次。咁而家去邊度啊？我哋有堂任你小粥啦。嚇！你話一次嘅，而家又任我，哎呀，好嘢啊！從黑暗中感覺到，在無助的時候，在夜裏是誰對我說，別心灰。